大家好，早晨啊！今日做咗開直播，頭先我 set 時間，佢硬係 set 唔到嗰個時間嘅，硬係即時 set，即時係當時嗰個時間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要大家等。尋日呢，最後尾直播冇聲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冇聲，可能撳咗熄咗嗰個咪，所以冇聲我都唔知。因為好多留言呢，我未碌到底下，所以我睇唔到。大家喺度講冇聲，我都睇唔到。係啊，頭先 set 個時間，佢會彈出咯，會彈出即時個時間，set 唔到時間我都唔知點解。早兩日我喺嗰條片下邊睇到有人喺度留言啦，又話我對鞋話7到9厘米嘅，我對鞋邊有咁高啊？我對鞋嗰啲明星登台男人啊，男明星啊都着到啲鞋踭比我個仲高啊！我嗰對鞋踭好矮嘅咋。低踭嚟噶，可能三厘米到啦。佢就講成嗰個7到9厘米，冇咁高，我都唔中意，我着唔到高踭鞋嘅。一副科嗰4個明星登台演唱會啊，人哋着嗰啲鞋啊，比我個仲高嗰啲底。依家有廣告啦，做咗1個星期直播啦。堅持咗7日就終於都見到曙光啦，終於都有廣告分成啦。你日日登台，日日都開直播，唔係登台。BB 今日咁早，係啊，今日早啲。今日有啲事去辦，所以早起身。尋夜成夜都冇瞓到，成夜都失眠，一啲都瞓唔到。號碼 BB 你做咩失眠啊？唔知呢，失眠啊，一啲都瞓唔着。請問如何成為會員？我都唔知啊，你可以試下點下嗰啲點樣會做到會員。我都未試過做會員，所以我都唔知。set好咗，不過會員就係咯，開通咗會員頻道。定今日直咁早，係啊，今日咁早。嗰啲黑網台佢轉播我嘅，所以我要調換下呢啲時間。轉下呢啲時間，再加上我早上又有事情去辦，所以呢，我早咗起身，所以就早啲開直播咯咁咯。加拿大陳生還有沒有揾你啊？冇啊冇啊，證明咗嗰啲唔係真心朋友啦，啲係虛假朋友。見我出咗事，佢都冇再聯繫我啦。尋日有觀眾話我反戰戴口罩。其實呢個口罩全部都係兩面都係白色嘅，都冇分背面，都冇分正背面。其實我就算平時我都係錯峰出行嘅，高峰時段我都唔想去搭車同人逼。係啊，我要即係讓人哋返工返學嗰啲高峰期，我係唔會出街嘅，係錯峰時間先出街嘅。先冇咁多人搭車咯。其實講到桃花嗬，如果你行桃花運都係行緊財運喎。如果你桃花運好嘅，你財運都好喎。好出名嘅知名嗰啲睇相師傅講嘅。玲玲係咪黑網台又屈你？係啊，又去舉報啊，又搞我。佢哋不擇手段以咁樣搞我嚟賺取利益。無論人哋點樣害我，點樣惡搞我，我都會樂觀去面對。佢哋認為搞我開心安樂嘅，咁咪由佢搞咯。咁我依家咪行緊離開咯。同你講溫馨提示啫，唔該。提示邊度咯？提示嘢嗰啲黑粉走入嚟反搞。葉小姐，你又話開麥當勞，你幾時開啊？當初嗰個人渣都呃我嘅，佢根本都冇錢。開一間麥當勞起碼你要有500萬啦，先可以勉強開到，要500萬到1000萬可以開到咯。當初嗰陣時嗰個人渣畫大餅啊嘛，呃我啊嘛，其實都幾好嘅。人哋古天樂都中意一個人嘅，係啊，好多人都中意一個人啊。今日有冇去即係
傻嘅呢個人。啊，今日有冇去雲骨？雲骨係貶義嘅喎，雲骨即係呃人嘅喎。你所以講呢啲説話都有嘅。狗口長不出象牙，葉小姐你普度眾生，劫富濟貧，我又冇劫富喎。你講到好似大賊咁啊！有間案情嗰啲都唔講啦，費事又俾人揾一啲嘅藉口去搞我。頭先喺嗰條村嗰啲保安又話俾我喺度直播，話呢度唔可以直播嘅。咁我咪又行咗出嚟又走咗咯。咁我求其喺路邊嗰啲花機啊，邊度都可以坐到嘅啫，係嘛？佢哋刁難我都唔緊要嘅，啲黑粉搞我刁難我都唔緊要嘅。我出嚟直播仲好啲。呼吸一啲新鮮嘅空氣，睇下藍天白雲。頭先佢咪嘈，咪喺度講話唔可以喺度直播咯。佢都難做嘅，佢都係做好嗰份工咯。因為係有黑粉咧舉報我嘛，投訴我，佢先至去做嘢嘅啫。玲玲又俾人趕走，係啊，那人好壞，係啊，佢想做好嗰份工啫，都唔緊要嘅。隨時都要有門哥出嚟坐下食下嘢嘅，都唔使專登門拜年係嘛？我況且又唔識佢屋企，可能佢都唔歡迎我去佢屋企拜年啩。我去人哋屋企，我一定係會帶手信嘅。即係呢20幾30年以嚟，我都真係未試過空手去人哋屋企，兩手空空去人哋屋企，我都未試過。無論平日啊、平時啊，或者年節啊，我去人哋屋企，我一定係要帶手信嘅。米佐治，米佐治係口花花㗎佢，我冇請過邊個飲喜酒喎，真係嘅。嗰啲完全都係謠言。啲人造謠揾話題去製造話題，我識佢係邊個啊？點解要請佢飲喜酒啊？真係搞笑！我結婚都冇擺酒，飲咩喜酒啫？係簡單咁樣自咗插咩整塊神主牌插在了頭上。哦，原來你都識寫簡體字嘅，個頭字係簡體字嚟嘅。玲玲，你找個單身富豪嫁啦，你可以幫他們理生意。點揾喎？我都唔知道點揾富豪㗎，呢啲係隨緣嘅，係咪啊？有緣分就會遇到啦，有緣分嘅就會出現嘅啦，冇緣分嘅都係啦。呢啲嘢強求唔到㗎嘛，順其自然啦。你唔係話你唔驚嘅咩？你話歡迎人哋去表揚你㗎嘛？乜你一時一樣嘅嘢，依家又驚得咁緊張？唔係嘛？我冇需要驚啊，係啊，我清者自清，佢中意去舉咪舉報佢咯。我都尋日都講㗎，我幾時有驚佢舉報啫？落力去舉，佢哋係以搞我去為生啊嘛，搞我揾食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一個人紅咗呢，就會有人抹黑你，有人害你咁㗎。阿伯成日爆料，點解你唔爆阿伯衰嘢？可能你有更高收視啦。我都唔想提呢個人啦，佢惡有惡報嘅，唔使理佢嘅。河馬 BB 一諗到你3月可能不能做直播，我哋會好唔開心㗎。哦，唔會嘅，佢哋有妄想症啫。咁樣咁冇理據係嘛？咁冇理由，嗰啲理由根本都唔成立。佢有乜可能搞到我唔可以直播啊？佢咪有妄想症咯，係嘛？佢想用大人嚟威脅我，啲黑心，啲香港台黑心冇人性，佢想用大人嚟壓迫我，俾我開直播嚟欺壓我。人哋唔會咁黑心嘅，唔似嗰啲黑網台嘛。呢度拉黑你啦！乜嘢回頭是岸做個好人啊？我一直都係好人，我從一出世到直到依家呢一刻都係一個大好人。呢啲人狗口長不出象牙，
真係不知所謂。葉小姐知道阿門叫文慶之嗎？知道啊，知道。啊，講到文慶之呢個名呢，就1年前啦，有一個人喎，佢冒充文慶之嘅名喎，佢話佢叫文慶之喎，仲講佢有200萬喎，佢冒充人哋嘅名，冇可能同姓同名嘅嗰個人。呢個封信我都抌咗，我都冇。我依家好困難，我都冇錢出律師信俾佢哋，係嘛？號碼又話冇錢，又煲羊肉湯。哦，你成年都未買過一次羊肉，咁你花100幾蚊買一斤羊肉，咁係咪有咩啫？係嘛？你冇錢有錢都可以食㗎，所以哎呀，真係你咁樣講真係好無聊啊，好無謂啊！你等咗成年幾都未等到律師信，你哋一直欺凌搞我，搞到我雞毛鴨血，為到我揾唔到錢，所以咪冇錢請律師告你哋咯。你哋嘅惡行咪由天收你哋咯，天會安排㗎，你冇欺人太甚。今次直播要結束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